原來有好多人都唔知咧，我哋刷牙用嘅牙刷咧，每3個月咧你就要換一次噶啦。咁究竟點解3個月就要換一次牙刷咧？嗰啲牙刷嘅刷毛咧，我哋做研究發現咧，經過大概3個月度嘅使用啦，可能早晚一次，3個月後，嗰啲刷毛有效清潔牙齒嘅刷頭咧，大概由60幾個 percent 咧就跌到落20幾個 percent。咁即係話，就算支牙刷你睇落去冇事冇幹咧，用咗3個月打後咧，其實咧佢嘅效能咧已經減少咗啦。咁佢冇咁有效地去清潔到牙菌膜，你刷牙就係冇咁乾淨。咁仲有啲咩情況我哋一定要去換咗支牙刷嘅咧？第一，嗰支牙刷如果你刷到佢飛晒、開晒刷、扁晒，咁其實嗰支牙刷係一定要換嘅啦，因為佢已經冇清潔效能。正常刷牙咧係無論你刷幾耐，個牙刷係唔會開叉嘅。所以你一旦見到個牙刷刷毛開叉咧，呢個係一個警號，就係你刷牙刷得太大力啦。有啲人以為刷牙越大力越好，其實呢個概念係錯嘅。第二，幾時應該換牙刷咧？就係你大病初愈之後，因為你嘅口水咧同你嘅分泌物咧係好容易咧喺個廁所度散播，咁就會殘留咗喺你嘅牙刷度。好似我之前有一次咧腸胃炎，急性腸胃炎，咁醫生都叫我咧翻到去咧記得咧屋企人啲牙刷咧就要拎開啦，因為譬如我哋香港居住環境咁細。魚翅園你沖水，佢嗰啲排泄物其實彈到周圍都係，咁如果落咗去啲牙刷度咧，你屋企人攞嚟刷牙咧，咁其實就已經會將個病咧傳染咗俾你嘅屋企人。咁所以大病初愈咧，你一定要換咗啲牙刷，仲有啲牙刷仲要 cover 住佢，平時唔可以俾佢暴露喺空氣之中咧，最好一個櫃閂埋道門。OK， 咁第三咧，如果你見到個牙刷咧係有啲黑色嘅點點，其實嗰啲係真菌嚟嘅，即係啲刷毛下邊如果有顏色有黑點，就係真菌嚟，咁記得換咗佢。不論係普通手動牙刷、電動牙刷都係。最後記住，我哋揀牙刷，第一，刷頭要夠細，好似類似呢種咁細細個刷頭，大概呢一個手指尾咁嘅長度呢，就已經係 perfect 噶啦。OK， 第二呢，刷毛要軟，千祈唔好有嗰種心態呢，就係越硬越好。其實刷毛軟軟地呢，可以保護到，唔好傷到牙肉。而細咧就可以俾你可以刷到牙齒嘅深處，所以記住啦，每3個月就換一次牙刷。